歡迎嚟到女王聊天室，我係嘉怡，我係 Rabia，我係 Christine。好啊，我想講咧，喺中秋節咧8月15，咁嗰段時間咧，我就喺內觀中心嗰度。咁我唔知道咧，你哋有冇一啲特別經歷啦？因為咧喺嗰晚咧，我喺內觀中心咧，唔止我嘅，係事後我哋同翻嗰啲同修傾偈時，大家都不約而同喺嗰晚有好多反應。係咪血月嗰晚啊？就係我唔知係咪血月喎，即係總之中秋月圓嗰晚。哦，月圓嗰晚。係啦咁樣，跟住就我哋有人係身體好大反應啦，即係有人亦都 feel 到好似有啲朋友仔咁樣啦，跟住我就係有好多聲音啦，我聽到。咁我都聽到我身邊有啲朋友分享翻話，其實咧都會係瞓得唔好啊，或者頭痛嘅情況嘅，都有呢啲。咁唔知有冇關聯咧？其實都有嘅，即係你問我咧，通常一啲好大型嘅天文現象啦，即係其實我哋又踏入咗九運呢一個狀態啦。其實我哋未來20年咧都有好多能量嘅一種嘅，你當係一個調節緊嘅過程啦。我哋係個身體同個地球同成個宇宙都喺度切換緊呢個能量狀態，所以真係有呢啲身體反應係絕對唔出奇，即係正常嘅。OK，咁我想問阿 B， 你嗰晚有冇見到啲咩咧？即係點解我咁問咧？因為我哋都出晒名，即係知道我哋朋友間都知道阿 B 係有好強嘅靈視力嘅，即係睇到啲我哋睇唔到嘅嘢咁樣，正常人睇唔到嘅嘢。係啊。OK。咁其實咩係靈視力咧？嗱，初頭咧我未接觸到阿 B， 未認識佢哋之前咧，我未聽過靈視力。當第一次聽嘅時候咧，我就諗緊阿 B 靈視力係咪即係隻眼咧有啲狀況，需要戴眼鏡個視力係零咧咁樣？即係我真係01、2、3係啦，唔係靈魂個靈。係啦，我會有呢個。咁因為我相信好多可能朋友仔都未聽過靈視力，有機會真係好似我咁啦，完全未聽過之前，就會覺得啊，咁係咩嚟嘅咧？咁可唔可以講多啲，或者等我哋知多啲咧？可以。其實咧簡單地嚟講啦，我哋有好多種説法嘅，即係可能叫靈視啦。咁其實我哋簡單地嚟講就係一個我哋人咧就有五感嘅。嗰五感裏面咧，可能有一啲人咧係比較五感都好發達啊，或者有啲人係偏向會有一啲係特別強嘅。咁咁啱我係視覺型啦，咁所以咧我嘅睇到嘅嘢咧就會可能係比較多啲啦，即係同埋加上我係由細到大啊，即係我係一個天生嘅嗰一種嘅形式去睇到嘅。嗱，咪住先，即係有天生同後天嘅分別嘅，即係。係嘅，即係咧呢一個咧，我可以分享一下嘅，陣間有陣間可以再講一講。其實後天係有得去練啦，或者係開發呢一樣嘢嘅。咁其實咧就好似透過我哋去好多唔同嘅方式，只不過我呢一樣嘢係特別敏感咁解，即係會係睇得多啲咯。咁睇得啲咩多啲咧？我睇多啲，即係多啲乜嘢咧？好好奇，其實你覺得見到我哋見唔到嘅嗰啲嘢係點㗎咁樣？即係靈視力係屬於點咧？即係睇到啲顏色唔同，即係有啲人睇黑白，定係有啲人睇彩色，定係點樣咧？嗱，其實咧我有睇到好多種唔同嘅元素嘅嘢嘅。咁啊先從細個開始啦。咁我以前唔識得定義呢種叫靈視力嘅。我諗我最細個嘅時候咧，係最常會見到就係普遍啲人成日都講睇到啲靈體啊，一啲能量體啊咁樣。咁細個嘅時候咧唔識分嘅，咁啊但係咧因為可能細個比較純真，你個頻率咧係好對應到你睇到嘅嘢嘅。咁當時咧我係唔知道，真係唔知道人哋會睇唔到噶嘛。咁即係譬如你好似入到一間戲院咁，你我覺得理所當然地有人睇係冇問題噶嘛。但係喺我嘅世界裏面係，原來真係會有一啲比較唔係一個好實體嘅人嘅形態，即係全院滿座，本來唔係實在飛，但係全院滿座個服。OK，即係咁樣。即係如果我要咁形象，係啦，形象化，我哋就會咁樣去表達。但係係咪有分別嘅咧？即係區分到其實即係實在同唔實在嗰個狀況嘅咧？係嘅。咁當我後期啲我就識得分啦，即係原來即係原來唔係人人都係咁樣嘅喎，即係我會睇到好多譬如人哋嘅前世啦，一啲靈魂嘅狀態啦，睇到人哋嘅氣場啦，我睇到人哋嘅七輪狀態啦。咁當然呢啲係日積月累去慢慢鍛鍊，去到識得分先咯。咁我諗我最基礎嘅時候咧，就係其實係有一種剛剛你話嗰種睇到啲咩啦，我係由
睇到一啲虛嘅人，即係你霧化咗、blur 咗嘅人。有啲有樣啦，跟住有啲咧你係睇唔清楚啊，好用力都睇唔到嘅喎，咁樣嗰種。即係點啊？半個人透明咗咁樣啊？可以咁講，即係你會，哦我哋會好清晰啦。而家我哋嘅視覺係應該係咁講嘅。我哋普通人嘅視覺咧，我望到呢個係嘉怡係一個人嚟嘅，係啊你會好實嘅，你唔使掂落去，係啦，你唔會掂落去，你都會知道佢係一個好形象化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咧，我細個去見到嗰啲咧就係，有五官嘅喎，但係咧佢係虛嘅，你會好似，咦？點解佢好似透透地明嘅咁樣？哇！咁我想問你咧，會唔會好似真係恐怖片嗰啲好恐怖咁樣，即係條脷咁樣出嚟？好嘢！我由細到大，當有人知道我睇到嘅時候咧，最多人問我嘅嘢嚟嘅。咁啊，我好運嘅，我覺得我係一個幾幸福嘅成長環境。我覺得咧，我係有經歷過驚嘅，不過我係比較大啲。我真係去到10零歲，我識得分嗰樣嘢。哇！知道睇過咩叫恐怖片，睇過咩叫原來嗰啲嘢係。原來有另一啲形態㗎啦，即係我哋所謂嘅可能惡相或者一啲好個能量係即係比較惡啊，你會好驚嘅，或者去表達一種就係會突然間彈出嚟嚇你嘅，嗰啲係會嘅。但係好彩我 touch wood 係我真係知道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先至會有呢啲跡象見到咯。嗱，你講到呢度咧，令我咧諗翻起咁同陰陽眼嗱，我哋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噶嘛，即係同陰陽眼有冇分別，還是係同樣嘅嘢咧？有零舍有咩點區分，或者係咪一樣？都係我細個咧，我唔識得形容俾，即係譬如可能我最快咧就係第一個就係話俾阿媽聽，我睇到啲好奇怪我見到周邊啲人有光啊，或者我見到啲人嘅一啲形象化唔同嘅時候，我形容俾人聽。咁我講唔到，我媽都係用咗一種表達，就係話：你咪有陰陽眼啊！但係其實咧，我後尾啦，我真係去經過一段時間嘅練習之後咧，我發現咧，原來其實咧最大嘅分別係一個分別心，即係一個，因為咧如果當時我個頻率咧本身細個嘅時候咧，可能比較純粹，你見到嘅嘢咧係其實佢哋都會見到你㗎嘛。即係佢會知道你係見到佢，即係 connect 到係咪咁意思？係啦，咁咧，但係咧，我細個係唔知道，你亦都唔會去走去捉摸佢，或者你唔會覺得哇你咁得意嘅咁樣。你唔識嗰個人，你都唔會掂佢啦，係咪啊？你某程度上就係有呢一種啦，就係我冇去掂佢哋，冇去同佢哋互動，所以我唔係算係一種同唔到頻，我只係睇得到啫。係啦，咁啊，但係到真係大咗啦，去到發現咗陰陽眼最大嘅分別係咩咧？其實就係頻率唔對。跟住咧之後咧我哋會有一種好強烈嘅就係覺得我哋俗稱成日都會講嘅鬼啊，係低頻。點解呢樣嘢會講鬼就好似低頻咗？但係我形容嘅嘢嗰啲都係一個能量體嚟。當你越嚟越見到一啲光球啦，見到一啲無論係高頻定低頻，佢哋只不過一個能量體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再定義佢。咁所以咧陰陽眼你當係一個稱呼，我覺得以前嘅人成日都淨係見到低頻嘅時候咧，就會定義咗呢樣嘢叫陰陽眼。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分別嚟嘅。但係當你嘅靈視開到去一個位嘅時候，嗰樣嘢根本你唔會定義佢叫做陰陽眼，即係我唔知道一個係啦，我唔知道一個正規嘅分別係真係去到一個乜嘢嘅區分啦。即係但係喺我嘅層面就係我越清楚嘅時候咧，我就發現我冇呢一種比較，亦都唔會佢唔會突然之間嚟嚇我嘅。除非我有互動，我有連接，咁樣佢先會突然間嚇我。因為我點解咧？我因為去到10零歲，我真係有試過嘅。即係有試過就係可能身邊有人見到啦，咁無端白事咁去分享完就話我見到啲咁嘅嘢啦，咁我就好似無啦啦自己會連咗一線咁好奇啊嘛，跟住我就會無啦啦咧就見到啊，係啊，佢嚇我咯，因為佢知因為知你見到，係啊，即係好似 Christine 你同我分享，跟住你話我喺個女廁去見到啲乜乜咁樣，你形容完之後咧，咁我個細個未分得清嘅時候，我咪好奇，我一好奇佢就突然之間好近，哇咁樣嗰啲咧。你係咁樣 ，OK， 你唔好同我講，唔使，跟住之後咧，開始我就會覺得好驚，我真係會啊，會被嚇親，係啦，其實哇，呢樣嘢係好辛苦，好難捱嘅，即係唔係咁容易嘅。原來呢一樣嘢嗰陣時，我先至開始發現，開始又同屋企人講多。但你睇咗10幾年之後先至驚喎。
即係10幾歲啊嘛，即係佢10幾歲先有分辨心咗，之前反而冇分辨心嘅就好飄啊，就冇。因為我唔知啦，因為咧我聽我身邊有陰陽眼嘅朋友咁講過咧，其實咧佢哋細個咧係因為佢好驚。哦。咁但係因為我從小到大都見嘅時候，我唔識驚啊！我覺得人人係咁啊嘛，我唔會覺得我自己突然間唔同咗嘅喎。喺我個世界裏面，譬如啦，我從小到大，即係一個平常心理喺一個自己的視覺裏面去睇。如果我同你睇緊嘅嘢，我唔會否定你，你隻眼會睇到第二啲嘢噶嘛。所以喺我個世界裏面咧，就係我不嬲都見到啲人咧，周邊就會有啲顏色光啊。咁但係細個唔知嗰樣嘢叫乜。咁我咪唔會去撩起呢一件事情咯。即係你意思，你係咪即係而家形容嘅氣場啊？即係叫而家叫氣場。而家就會叫。以前唔識㗎嘛，邊度會有呢啲 terms？係啊，即係係咪我聽到嘅意思就係陰陽眼就係傾向只睇到靈體，仲係低頻恐懼出發嘅。冇錯啦，佢有一種形態喺入邊啊，即係好似可能睇戲睇得多，條脷好長啊，又流血嗰啲咧，嚇你啊嗰啲嗰種。但係靈視力就真係睇咗好多唔同頻道嘅能量，唔同頻率嘅能量，你都會睇到。咁係咪即係好似話人哋話見到天使啊，見到神啊、佛啊、仙女啊、光啊嗰啲啊？係啊，呢一個位咧，我都可以講下嘅位就係，其實咧，你如果去到一個見到一啲唔同嘅頻率嘅狀態，譬如可能見到天使啦，喺我都有一個中間一個磨合期嘅，因為咧，當你見到唔同頻率，我係點區分啊？係啊，即係我唔識分，我感覺上你知㗎啦。其實呢個係一個能量體啊嘛，佢有任何顯化俾我睇都得㗎喎。即係佢可能係一個低頻，跟住去模仿一個天使嘅外形俾我睇都得㗎喎。哦，係啦，咁跟住好似我一個經歷咁樣，就係去到譬如開始啦，你其實你會開始鍛鍊咗自己嘅感知嘅時候咧，譬如我感覺上面我都係敏感嘅，咁開始你會知道咧，其實嗰個振頻唔同嘅。哦，係啊，你會喺一個唔係淨係用一個視覺化去俾呢一個畫面去你。明白，即係唔係單純用佢嗰個形態去分辨嘅。冇錯。佢要睇埋佢能量嘅頻率係咪真係天使嘅頻率，高頻嘅頻率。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有一啲敏感啲嘅人，可能嘉怡佢係敏感去感覺型嘅咁樣，佢咧可以咧，你喺個心輪裏面，你會直接 feel 到呢一個嘅頻率。係啦，我知咯，係啦，我就係感覺，但係我就未見過，我唔係靈視力派，我就係感應力嗰種。你真係靈視力，我真係靈視力，所以我都好好奇喎。阿 B 其實到底平時係咪睇到我哋而家見到，可能佢係見到我七彩嘅呢度。其實我想講咧，呢個位咧正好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大家誤以為成日都以為咧冇睇到。哦，其實咧呢一個位咧就係你人總發過夢啩。有冇曾經諗過？其實夢境都係一個視覺化嘅嘢嚟嘅，即係咧發夢裡面嘅畫面咧，就好似我哋一啲靈視嘅人咧，有時咧我所謂嘅可能睇到前世啦，或者靈魂狀態啦，撇除呢啲氣場嘅嘢先，光咧係本身一定有嘅，係乜嘢色嘅光啫？但係如果我哋譬如講得再睇得深啲嘅時候，我睇到佢嘅前世咧，就好似咧我有個夢境喺你嘅背脊後面，或者唔一定後面嘅，有時係前面。總之我會喺呢個人身上面度，我好專注望住佢嘅時候咧，我就會突然間望到佢好深、好深、好深，後面有啲畫面，你就好似有種走馬燈喺你後面走㗎啦，咁樣咯。咁當然啦，經過鍛鍊之後咧，你係可以有一啲時間軸去睇嘅，即係啦。如果我哋要具體化咧，就好似你打開你自己本個電話入邊嘅相簿，你會見到邊日咁樣。咁當然啦，呢個過程係要好長時間去練習，係要修練咯。係啊，咁你就會睇到好多唔同嘅前世啊，或者而家呢一個當下，譬如可能我哋做 healing 嘅時候咧，呢個當下嘅你最接觸到嘅，你會突然之間喺你而家最阻住你嘅嗰個前世畫面係乜嘢，會突然間浮出嚟嘅時候咧，我會因應你而睇到嗰個畫面。嗱，我咧就係我都見到前世嘅，間唔時嘅。我見到有時見到自己，有時見到人哋嘅。咁佢就係你好似我就永遠喺前面喺呢個位咁樣突然間彈出嚟嘅畫面。咁但係咧，我唔覺得自己係有靈視力嘅。係啊，咁我可唔可以練到？即係你話有後天啊嘛。係啊。咁有冇得練㗎？咁其實係有嘅，即係咧有好多練嘅方式嘅。咁啊，當然啦，我哋要講得超級清晰一個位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咧喺練嘅過程裡面啦，我哋會不斷去撩起咗我哋好多分別心啦，好多一啲嘅執着啦，
或者我哋其實咧會有時咧，我哋會係咁追嘅。我哋稱嗰個位叫入戲太深啦。即係你會，如果你一求呢一個能力嘅話咧，你就會好容易行偏咗。咁甚或乎有啲咧就係我哋現在嘅人嘅狀況咧，就係譬如啦，我唔知你哋以前有冇聽過咧，啲人真係走火入魔得好勁嗰啲咧，係會被定義為入青山嘅精神病嚟嘅。思覺失調嗰啲啊。其實以前嗰個年代撞鬼都變咗歸納去精神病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喺一個修練嘅過程係真係可以練出嚟嘅，係可以慢慢隨步漸進咁樣做。但係你一定要揾一個專業嘅人去幫住你去做呢件事，因為你除咗收緊靈力之外咧，你係收緊心嘅。係啊，即係呢件事情一定要同步發生咯。係啊。冇錯，我都好認同乜嘢都應該要擺修行喺前面先嘅，因為如果唔修心就好易嗰啲叫咩走火入魔，同埋嗰個我執起咗啊嘛，係啊，同埋貪啊，即係你會想追求嗰種新鮮好奇啊，同埋嗰種可能會覺得睇到又覺得好開心、好滿足感啊嗰啲感覺。有啊，即係啱啱入心靈嗰陣時咧，真係大開眼界㗎。原來有啲咁嘅嘢可以 channel 靈天使咁樣又收宇宙信息，好似好勁咁啊！唔係必經階段嚟㗎。就算我作為一個睇過，我睇到一直以嚟都睇到嘅人啊，我都會落呢啲坑啦。係咪啊？真係會，即係你會譬如可能啦，我都會。好簡單嘅啫，人發夢嘅時候咧，你一定有經歷過。呢個係好夢嚟咧，好想知結果，又唔想醒啊咁你會係啊，你會追落去咧，唔醒，追落去咁我想繼續發埋。其實一定有呢個過程。其實呢一個過程就係衍生緊我哋着相，或者一個衍生咗一個新的執念出嚟。我哋會係咁跌咗落坑。咁所以咧，點解會講到話要傍住做就係咁解，即係唔好立亂去自己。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啲顯淺啲嘅。好，係點咧？顯淺啲，譬如睇下我哋啲能量啊，係啊，咩色？read 下我哋而家個點樣？係啊，咁嘉怡仲要咧之前都有講到佢去完內觀之後，我講下佢個成個氣場變化先。首先咧，因為咧之前嘅嘉怡嘅能量咧係我哋先講震動啦，我哋個振頻咧，嘉怡係比較跳嘅。咁當然啦，而家都會跳嘅，呢個係正常嘅。首先咧，成個氣場嘅光啦、振頻啦，係不斷會因應你每一日發生或者每一次遇事，任何時刻都會變嘅。咁但係咧，佢最大嘅變化就係可能過往啦，就係跳得好快嘅，即係可能來去匆匆嗰種感覺，即係活啲啫。係啦，好活躍嘅佢嘅狀態。咁但係如果你點啊？係咁樣字㗎嘛？唔係嘅，你會咧有個你當好似啦，如果我哋實體化咁形容啦，咁我哋嘅氣場側邊咧就會有一啲咁樣嘅流動㗎嘛，咁好似 wave 咁樣啦，波浪。咁咧或者有時咧個身體咧有啲電流咁樣啦，你個電流嗰個閃嗰個狀態啦，咁咧所以咧你有時咧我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我哋咁樣近距離去掂到佢嘅時候咧，就算冇掂到，其實我哋嘅氣場都會有碰撞嘅。如果我哋真係 sensor 比較敏感嗰啲咧，係啦，你會 feel 到字咁好似啲電流咁樣啦，就係震頻。係啦，咁光係另一樣嘢啦。咁但係咧佢個震頻咧會係突然之間由一種好高密度咁嘅字咁樣啦，到而家咧係會係好慢流嘅。你會覺得呢件事情好柔嘅，所以啲人咧成日都會話咧，人咧去同人相處，點解啲人成日話嗰啲人人緣好啊？嗰啲人氣場咧一定係好柔㗎。有呢一樣嘢㗎會，我認同係會化學反應啲人話嗰啲咧就係其實呢啲。係啦，你留意下啲好急進嘅人咧，通常咧企喺佢隔離咧會有種好似咧好想摁腳，好似坐立不安啊！你會跟住佢個節奏嘅嗰種。係啊！即係心急唔一定係差嘅啫，只不過因為佢會好快，你會突然間你會拉到你。如果我係一個慢嘅人咧，你就會覺得咧好似跟住個節奏㗎啦，就會好被 enroll 到咯。係啊，即係會有呢啲。咁仲有咧？我除咗講到光咧，就係因為嘉怡咧佢譬如啦，我之前都有同佢做過一啲嘅練習嘅過程啦。佢練習嘅過程咧，佢有成日都會有啲白金色嘅光圍繞住佢轉動啦，好似啲扭紋雪糕咁樣嘅。就係白金色嘅光咁樣翹住喺度轉，即係最多用我哋練即係一齊做能量嘢 meditate 嗰陣時，我就有呢個金色扭紋跟住之後就金色，係啊，同埋佢圍繞住佢側邊好多散發住好多柔和嘅粉紅色光嘅。但係我今次咧去之前啦，去完內觀之後咧，佢成個
無論係震頻啦，都會係一種好柔和嘅、好平靜，真係咩叫靜咗落嚟咯。係啦，跟住同埋佢嘅光咧會變咗由一個粉紅色啦、白金色啦，變咗咧比較主多啲嘅，而家係即係主要顏色係比較綠色比較多啦。跟住咧之後咧可能係呢個內心輪開咗，你會一個好關聯性去影響到嘅。唔止心輪開嘅，仲有啲黃色嘅光。我覺得超準呢個係，因為我喺內觀嗰陣時咧，我做得最多即係觀身體感受嘅時候，我最多反應就係喺我個心輪嗰度。我咪話即係見到好多前世，跟住有好多傷喺心嘅。跟住我係大部分時間都喺呢度揞啊、痛啊、揦啊、唔舒服啊，跟住就係不停觀呢個位，跟住就開始覺得佢流動咗嘛。咁就係心輪嗰個顏色係綠色噶嘛，係啦。咁我都 feel 到自己呢度係開翻啲咁樣咯。咁同埋我喺內觀嗰度，我係不停見到自己變咗黃色、金色嘅光咯。總之呢個畫面就出現，但係我不嬲係冇靈視力㗎，即係我唔識睇自己氣場，唔識睇顏色，但係真係啱啱阿 B 講嘅呢兩個顏色係喺我 meditate 度出現得最多。哇！非常好，係啊，非常勁。係 Christine 係啊。Christine 個能量場咧，就係過往咧，我成日都 feel 到佢咧有種白金色啦，同埋咧夾雜住咧有啲藍色嘅光嘅。藍因為咧，其實咧，我覺得咧，有時咧，我唔知即係你周邊嘅朋友，我唔知佢會有啲咩感覺。我成日都覺得，你有冇接觸到阿 Christine 嘅時刻咧？通常咧，呢啲藍色嘅光咧，都係令到人係好 calm。哦，咁得意㗎？我唔知喎。即係咧，我覺得有啊，係咪喺佢身邊係，即係咧係好 calm，即係你會個人成日都會係好。雖然你個人表達出嚟你唔 calm，比較活躍啦，你真活躍啦，外在活躍嗰啲人啦，但係咧你裡面咧發放緊個能量咧係令到人哋會有好高信任度，因為你會覺得哇好舒服啊，個節奏咧就係令到我好平穩嘅，所以你個人咧會好 calm 好慢咁樣嘅裏面。我裏面好慢，但係外面好快。OK，所以唔一定，即係唔一定係你以為你發放緊嘅嘢就係哇我好活躍嘅個人，成日都彈下講嘢又好快啊，唔一定同你裡面咧有時一定係啊，你發放出嚟同你自己自身裡面自有嘅光係唔同嘅。即係舉個例啦，你譬如可能白金色嘅光嘅狀態咧，通常咧都係一啲哇你一講靈性嘅時候咧，你咧就會突然之間好似嗰啲靈魂狀態嘅一啲光芒就出嚟㗎。即係你意思係嗰個人喺嗰個當下，佢唔同狀態，佢就會發唔同嘅光，係咪啊？冇錯。咁嗰啲光係代表緊一啲意思嘅。係啦。哦。唔同顏色就唔同意思。除咗日常個人，譬如出入完啲陰嘅地方咧，咁譬如可能啦嗰陣時你個氣場應該會暗啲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唔緊要嘅，因為你每一個時刻你都可以調節嘅。咁其實因為都係嗰句啦，咁我哋嘅氣場其中一個核心關乎我哋嘅七輪啊，呢個詳細嘅有機會我哋再分享。因為我哋係所有同個身體啦、內在外在都係一個協調嚟嘅，所以我哋嘅氣場大與小，跟住顏色嘅光都會有機會喺你唔同的狀態會發現嘅。例如，譬如我哋啦，可能有時啦，我哋成日都講話講嘢好有能量。除咗我嘅講嘢嘅能量之外，我哋其實講嘢嘅時候咧，我哋都發緊光㗎喎。即係如果譬如我哋呢一刻嘅狀態，我哋去講一啲靈性層面咧，我哋會好多時咧，我哋由心出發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一種粉紅色嘅光喺個心度散出嚟。你會睇到嘅。會㗎，即係譬如咧，啲人咧咪成日都講啲 effect 咧，即係哇你拍拖，哎呀你側邊好多 boyfriend 咁啊，係啦，即係好似喺度彈啲花花 effect 咁樣，你睇到呢啲嘅，係啦，咁好得意啊！係啦，即係咧，你就當我好似長期個有 effect 喺度咧，就會有時咧譬如我一講一啲好 sweet 嘅過程，我拍拖過程啊，跟住我就會好似咧自己咩叫心花怒放咁樣。其實咧有時會有嘅，真係會有。但係咧我比較多時咧，譬如舉例啦，因為唔係一定有外置，譬如可能咩花花爆啊嗰啲，比較最常見到嘅就係可能嘉怡咧，佢會成日都會有好多閃爍，好似喺人哋咧灑金粉咁樣嗰啲咧，咁樣反光嘅。其實呢個咧應該係佢過往嘅一啲叫咩啊 blessing 啊。因為你過往承受咗或者唔可以話承受咗，即係你接受咗好多周邊嘅一啲祝福，你先至會有呢啲成日都好似哇喺度灑金粉咁啊！你個人嘅 effect 就係成日都哇呢個頭頂個燭光咁樣，
住佢。係啦，即係會類似有啲咁樣嘅特別 case 嘅，咁所以我先會形容為即係喺你啲戀愛狀態嘅時候咧，你通常都好多粉紅色嘅光嘅。處於 sweet 嘅狀態嘅時候。喂，咁我想問你啱啱講呢就係形容，我覺得係幾正面正嘅嘢係咯。咁如果我係好嗰期好低落嘅，好低潮嘅，有啲人話烏雲蓋頂，有嚿雲跟住你會見到，係咪真係有嚿雲跟住佢咧？係真嘅。咁啊譬如啦以前啲人咧成日都話印堂發黑啊，你嗰期咧腳唔順啊咁。其實咧呢一個咧都係氣場嘅現象嚟嘅，即係譬如啦有啲人咧有病氣啦，或者係嗰輪病啦都會灰啲嘅。個輪即係唔係 sorry 個能量場都會灰啲嘅，或者咧甚或乎有啲咧我哋通常好少見到話真係黑晒嘅，因為黑晒嗰啲咧通常我哋唔會咁樣喺街度相遇，因為佢應該已經係承受咗過往好多業力啦，或者我哋點樣形容佢已經唔係一個正軌嘅狀態啦。哦，係啊，我喺街度咧見到即係。戒毒所出邊嘅，即係應該係有吸毒習慣嗰啲人，我冇靈視力，我都見到佢真係暗嘅。係啊，我唔知你哋有冇見過？我住即係比較即係深水埗區多，都會見得多嘅，都會係有呢啲，都感覺到即係佢哋嗰個能量都係。係啊，所以有你行近啲，佢行近啲，你都 feel 到嗰啲咧唔舒服嘅感覺㗎。即係唔係因為佢個外表係你 feel 到感覺感受到啊？就係我剛剛頭先講話，我哋人與人之間嘅距離咧，會感應到人哋嘅氣場。所以點解會有啲人咧成日都話同頻咧？就會好連接到，即係共振啦。係啊，即係你如果本身個氣場好灰啊，你唔會有啲咩好人好事突然間會發生嘅喎。即係我唔係話排斥佢哋一定會冇，係啦。咁但係佢一定要過咗嗰度氣場，佢要梳理好啦，處理好啦，咁佢先至會去返一個正常狀態嘅時候，佢就會有周邊嘅嘢發生。即係好似身體嘅健康咁樣，我哋要儲返嚟嘅，我哋要保養嘅。同埋我想講咧，你係有一個能力㗎，我唔知關唔關呢個靈視力事咧，就係佢好容易會講中到對方嗰個佢而家嗰刻個經歷，佢嗰個感受啊，即係佢嗰個痛點啊，就係會好觸動佢，跟住對方就會好觸動啊，可能會流淚啊咁樣。佢成日都會咁樣講，即係啲 friend 喺度，佢就無啦講兩句，跟住嗰個人就係話咁樣。呢個關唔關事啊？同你關嘅，其實我覺得咧，因為咧有時睇得深咧，你會好知道譬如舉個例，我可能突然間呢一刻咧，我望到你嘅前世，但係我未必一定會去講出嚟，因為有啲嘢咧我經過多年嘅鍛鍊之後咧，發現咧有時有啲嘢咧未必一定要看破。要不説破先係最大嘅修煉嚟，因為咧我早期嘅時候我係乜都講，見到都乜都講。哇！你呢排個氣場好差，但係其實唔係人人可以接受到嘅時候咧，咁開始慢慢地發現，原來呢一樣嘢都要修煉。係。咁我就開始會知道，譬如可能就算啦，我同你傾偈，我點解會可以篤中你咧？可能係你突然之間你眼前喺你嘅身上面背負住嗰一個嘅前世畫面，呢個就係你嘅痛位啦。點解你而家你會見到嗰個畫面？譬如呢個故事啦，我咁講，你後面呢個故事就係令到你現在呢個痛苦喺度做緊咩啦？咁通常都有啲核心嘅，譬如可能舉個例啦，可能你會話你嗰一個畫面係一啲。極度傷痛嚟嘅喎，所以你而家個心咪咁痛咯，咁樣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就好似你之前見過你自己嘅前世，你會觸碰到。咁但係我係即時同你傾偈嘅時候，我會有呢種互動，我會見到。咁跟住我哋就會好快就會你因為呢啲嘢咯，咁跟住你就會好似俾人講中咗咁樣，你就會喊咁。明白。所以咧，如果觀眾咧想諮詢，可以揾阿 PM 係啦，想睇下我點樣開，我要開零舍，我可以揾阿 PM 幫佢打廣告。係啊，同埋要睇下自己嘅前世，睇下啲睇下氣場啊。唔係有個方法嘅喎，你話有冇得簡易啲啊？即係冇靈視力，我哋點樣可以簡易啲去 check 到咧？我哋咧簡單啲咧，都有啲真係 work 嘅方法嘅。即係咧，其實咧，我哋過往啦，我都接觸咗好多唔同的方法嘅。不過我覺得呢一個咧係最簡單，任何人都睇到㗎啦。咁咧，首先啦，我哋咧只需要準備自己一部電話或者一個相機就已經做到嘅嘢嚟㗎啦。真係去可能擺喺一幅白色嘅牆啦，攤開隻手。當呢度啦，係啦，咁好啦，咁我就
擺隻手大概距離你當一隻手掌位咁上下啦。咁咧跟住你就影一張相，要用原相機嘅。咁啊影一張冇美相啦，係啦，乜都唔好開，用原相機。影完之後咧，你就去編輯嗰度啦，校到個曝光最低，即係最暗啊，最暗，曝光最暗，係啦，跟住飽和度就校到最高，跟住咧。喺睇都有少少技巧嘅，即係好啦，你編輯完張相啦，咁咧如果敏感嘅人咧，應該會即刻睇到咧，你個手咧應該側邊咧會有一個框嘅，你會約略見到屬於自己啲顏色嘅。但係咧睇嘅過程咧，你要有一種習慣就係、其實咧大家都試過放空噶嘛。係啊，你望住佢咧，好似 outflow 咁，望到嗰張相咧 outflow 你先真係見到，因為我知道咧，其實咧，譬如可能 Christine 啦，佢都唔係成日會睇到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方法咧，仲有啲老花添㗎。冇錯 outflow 放開，唔好咁 focus。係啦，即係你唔好咁專心去諗住要睇到個框，唔係咁樣嘅，係你放鬆放空。即係咧，好似平時你托住個頭髮白日夢嗰陣時嘅狀態，你就會睇到最多嘢。其實咧，呢一個同樣地咧，睇呢一個方法咧，其實係真係一個零食嘅第一個門檻嚟。係啦，之後咧，我嘅課程其實咧係有講到，其實如何睇一嚿水晶嘅能量，就係呢一種第一樣嘢就係放空。哦，你係咁揸住，跟住之後outflow佢。哦，OK。係啊，都係一種原理嚟嘅，第一種嘅開視覺嘅。我哋已經偷咗師嚟嘅，我哋已經偷步咁樣。咁不如講下你個課程，你準備出嗰個課程？其實我本身係有透過水晶呢個工具啦，去教緊人哋去做一啲嘅能量狀態嘅嘢。呢一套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我會由唔需要睇到能量場，唔需要睇到色光，但係我會由呢一個位一路慢慢帶住你，你去用感覺或者去調節日常。即係簡單啲嚟講啦，平時成日做healing 咧，都會有調頻啦。但係我而家係教你自己如何一知道嘅時候咧，你去自己吞自己。我哋會中間就係用水晶嚟做呢個工具，做呢個橋梁，去等你有一個實體去練習呢啲關於能量狀態嘅嘢。哇！好期待啊！好期待。咁我想問咧，你有呢個靈食呢個能力咧，對於你生命其實有啲咩譬如得益啊，或者影響啊咁樣嘅咧？有啊，其實咧，我最大嘅影響係咩咧？我覺得咧，我自己幾用得着呢一樣嘢嘅，喺日常化裏面咧。頭先我咪講到一樣嘢係我哋嘅氣場啦，或者我哋嘅一種與人相處嘅一種人緣好好嘅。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多朋友啊。係啦，咁咧因為我個人去睇到人哋好多嘢嘅時候咧，我會有一種優先睇咗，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優點，亦都同時間係一個缺點。係。因為咧，其實唔係人人想你講到咁抵嘅。係啊，會驚嘅。其實如果你睇穿我，其實冇人想俾人睇穿噶嘛。咁所以咧，對我嚟講，既係優點就係我好快同人拉近距離。或者我會好睇到，如果係一啲好 close 嘅 friend，你會好想去提佢。但係呢一樣嘢。所謂對別人都係一個可能係一個缺點，就係我唔想俾人睇穿，但係其實喺我嘅角度都係一個缺點嚟嘅，因為我有一個好大嘅鍛鍊喺呢個過程裏面，我要學習乜嘢要講，乜嘢要唔可以講到底啊！即係咧，有時我要保持真誠，對應到我自己咧，但係我又要俾人睇到更加多嘅嘢嘅時候，呢啲嘢我講唔講咧，我就要好似多咗一份鍛鍊，就係我唔可以用腦筋，但係我點樣由心去真心去關心一個人，而唔係因為我睇到你嘅嘢而我關心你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日常會成日都會發生遇到，真係成日會遇到嘅嘢嚟。同埋咧，我覺得咧，我好相信咧，上天俾咗呢個天賦你咧，其實我覺得一定係有用㗎。係咯，有原因添。係啊，你自己有冇去即係有感受到翻歐呢樣嘢咁樣？其實我都有嘅，我諗我最大嘅得着啦，我成件事情我諗咗，我唔可以話諗嘅，我其實咧喺一個修練嘅過程裡面咧，我最大嘅得着係，其實咧我因為睇到咧，我克服咗好多恐懼，我比起應該咁講啦，我唔知道其他人嘅進程係點樣啦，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啟發咗我好多智慧，因為咧如果我保持呢一種成日都要睇到，但係我要靠自己去開發嘅時候，就好似我哋個感知力開得要好開。咁我其實咧喺呢個過程裡面就係
不停要靠我睇到嘅嘢，跟住我其實我點解要睇到呢啲嘢咧？即係好多時要去不停去提自己覺知啊。係啦，跟住好啦，當遇到不同，譬如可能我過往的一啲奇怪嘅經歷啦，咁樣定義為奇怪先，因為咧好多譬如可能我去一個地方旅行，我都會俾人哋見到嘅嘢多，我裡面嘅恐懼係隨時都會爆出嚟。但係我如果終極地，我喺呢個過程裡面，我練習到嗰種平常心去睇，或者平等心去睇呢件事。當你再冇恐懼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我對我嚟講最大嘅得益。終極你都係一個課題，你都係修行，你成個人生都有修行。但係我每一刻每一秒都會有機會去遇到一啲我好驚或者我會突然間會退縮嘅嘢嘅時候，其實呢一個係我個咩反應啦？我會去覺察多咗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問我真係得益的話，係呢一部分。因為我覺得阿 B 嗰個靈性嘅智慧係高，而且佢咧唔係出去學好多嘢嗰種，我就係出去學好多嘢先嗰種，然後自己尋求知識。係啦，我就係尋求，然後我聽完消化。但係佢咧係偏向似係佢自己就自己會自己修練，係啦，自己通咗一啲嘢出嚟咁樣。所以我覺得佢靈視力對我嚟講嘅啟發就係提升晒秒秒鐘你都係覺知咁。但係過程真係唔好受咯，因為你一定會比起別人經歷嘅一啲多咯，穿越啊，不停要穿越，面對恐懼，即係胡啦出嚟嚇你嗰陣，唔係間唔時就話唔係經常。有機會真係要分享下，我細個嚇到阿媽都唔認得，你都嚇到阿媽唔認得，我先分享俾阿媽聽，我真分享俾阿媽聽，真係驚㗎嘛！你即係啦，咁但係喺一個無限的恐懼裡面。你就係喺其實我哋平時成日修行嘅嘢就係我哋點樣面對恐懼。我諗呢一個係我真係一個好 click 到我真係成日都要靠內在嘅，好似一啲過去的智慧或者有啲嘢會去叮到我嘅時候，嗰啲智慧就出嚟。係啊，咁我記得我之前咧都睇過一啲資料啦，即係睇好多書咁嘅靈性書咁樣咧。咁其實都好多人教佢開第三眼咁樣嘅。咁咧就話咧好多時就話開完就係第三眼咧，咁就哇可以接通宇宙能量咁樣，跟住咧又可以感應啲咩好事咁樣，即係話去邊個地方或者去揀學校或者去。少到揀食咩咁樣嗰種嘅喎，即係嗰種叫咩直覺力都會加強嘅咁樣。咁係咪如果一般人去鍛鍊呢樣嘢開呢樣嘢，我哋都會有啲得着嘅咧？咁係一定會嘅。嗱，如果我哋講開發我哋嘅微心輪啦，或者第三眼呢一樣嘢咧，一定有得着。如果做一啲嘅藝術嘅層面上面啊，或者做一啲創作型嘅嘢咧。其實係好有用㗎，你開咗之後咧，你嘅創意啦，你嘅直覺力啦，全部都會提升嘅。咁當然啦，過度使用咧都係一個唔好嘅，會第一啦，你會好頭痛啦，跟住你會其實咧用得再過度啲咧，係會淨好似長期有幻覺，好似傻咗咁樣嘅。咁咧所以咧。我哋都係要訓練自己攞嗰個平衡點咯。我簡單地嚟講啦，開咗同唔開一個，如果我要用口去形容一啲大家會理解到嘅畫面咧，係咁嘅。大家都應該知道咩叫月全食啦。咁個畫面咧就係類似就係，譬如有啲人咧會自己 block 咗第三眼，或者未開嘅時候。因為咧，其實我哋要相信一樣嘢就係我哋與生俱來係乜嘢都齊嘅。我哋嘅五感咧一路都有，只不過我哋開發到咁敏感未啫。因為我哋周邊好多嘢影響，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個形象化咧就係其實我哋嘅輪位係一個團光球嚟嘅。咁如果我個第三眼呢個光球咧就好似一個月全食咁樣咧，就係啱啱好成個黑色嘅畫面遮住咗呢一個。但係你會側邊咧會有啲滲光嘅位嘅，係啦。如果我哋要具體化就會咁樣形容。咁但係你開咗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完整嘅一個光球，係啦。咁呢個係一個過程啦。有啲其實我細個就係嗰啲曾經都有 block 過，即係咧我淨係喺嗰條罅度都令到我睇到咁多嘢。咁我點會想開咧？
但係我哋咁當然啦，細個係唔識得分啦，到真係大個去經歷咗好多唔同嘅healing啦，或者一啲嘅身心靈嘅接觸之後咧，我就發現咦原來我封咗喎咁樣，跟住我開翻之後，我都經歷咗幾個月嘅無限資訊先梳理到嘅，係啊，即係太多資訊，你會突然間嘣一聲咁樣落嚟，係啊，咁所以咧你問我咧係有一啲好實質嘅操作開啦，甚或乎咧。好多人喺呢個過程中係會莫名其妙自己刪咗都唔知嘅，係啦，即係開咗都係可以刪翻先啦。首先，點解用個意念咁樣啊？有啲人係不自覺㗎。當然啦，你有意識地去做呢樣嘢，就真係直接刪咗佢咯。咁但係冇意識嘅狀態下咧，都會有機會刪咗，或者你過分嘅恐懼啦。譬如可能有啲人咧開咗微心輪，但係佢未必係一定係睇到嘢嘅。佢只係可能係啟發咗一啲嘅創意啦，嗰啲之類嘢。咁但係當佢睇到嘢嘅時候，有種突然莫名其妙嘅恐懼好大嘅話咧，佢係會驚到會自己波咗唔知。所以咧，我會咁樣形容啦。其實咧，要鍛鍊一種咧，就係我哋係要有意識地去放下呢一樣嘢，但係我哋係冇意識咁樣去追求緊呢一個位咯，即係千祈唔好落。冇意識去追求，但係又要有意識地放下。係啦，即係咧我哋唔係去要求或者追逐呢一樣嘢，係啦。但係我哋譬如可能啦，當我哋去好啦，真係開發咗啦，我哋要學習放低咯。甚或乎我嘅過程係學習要講出嚟，唔講出嚟都係一個放下。係啦，即係我對人嘅一個執念就係、其實咪就係因為有拯救者心態，我先想講俾你聽。哎呀，你唔好跌落去啦咁樣嗰種。其實呢一個咪就係喺我個靈力裡面嘅一種嘅啟悟咯，我就不斷就係喺身邊就係發生呢啲事。明白。咁我諗即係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咩都要走中道咯，唔好走兩邊，唔好走執着。咁如果咪又變咗嗰個我執，即係又係 ego 變咗係執取咁，咁就唔係真正嘅靈性咯。冇錯啦。好啦，我哋有機會再分享多啲啦，因為應該靈食呢一個過程咧就講唔完嘅。係啦，如果大家有咩想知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係啦，冇錯啦。好啦，我哋講多啲，今日就係咁多啦。拜拜。